沙灘排球咧係一個非常之有挑戰性嘅運動，同埋好有成功感嘅。我哋不停咁樣都問自己，行呢條路點樣為之成功咧？大家好啦，我叫歐陽慧欣，大家可以叫我做 AY， 打咗沙灘排球都10幾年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袁婷芝，我叫 Gigi。咁我都係打咗10幾年沙灘排球啦。咁我哋由12、13年開始就開始拍一齊去打比賽嘅沙灘排球，喺香港都有啲排名啦，唔錯嘅，咁就代表香港出隊。有一次我哋贏咗場波之後，我哋有諗過一樣嘢，不如我哋試下衝下一屆嘅亞運咯。當時嗰屆亞運係2018年，咁呢件事係我諗我提早1-2年啦，2-3年就已經去諗住做噶啦。但係第一樣嘢就係，不如我哋試下一齊唔好做嘢，然之後全職訓。其實呢件事都幾震撼彈嘅，因為我當時啱啱開始踏入個社會，做咗幾年嘢，開始事業穩定咗上嚟啦，工作上係好順暢嘅。喺香港呢個咁樣嘅社會，貿然放棄份工咧，係幾令到人哋覺得你個決定係咪啱咧？你個決定係咪正確咧？我屋企人第一時間係有一個反對嘅，但係後尾同佢哋傾完之後，其實佢哋都支持嘅，所以我哋就決定一齊辭職咯。其實好多人都問過我哋，你咁樣 quit 咗份工，如果最尾你去唔到，咁點算？咁其實呢個成功呢個定義喺我哋兩個身上，我哋不停咁樣都問自己，究竟我哋行呢條路點樣為之成功呢？我哋用咗呢3年嘅時間去行呢條路，其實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呢啲咁樣嘅經歷咧，對於我哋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收穫同好大嘅成功。我嘅性格南轅北轍嘅性格啦，其實呢樣嘢都就做咗我哋變成而家嘅我哋。我諗到一個比較關鍵嘅事咧，就係我哋嗰一次雅加達亞運，我哋打資格賽嗰陣時咧，因為咧我咧平時係一個身體好弱啊，咁咧佢個人個性格硬朗啲，比較 tough 啲嘅。咁嗰次我哋喺嗰個資格賽入邊咧，我記得係佢抽筋嘅。嗰陣時我係心有啲擔心，有啲驚，但係我就個心當下好相信佢，因為我知佢冇問題，佢實頂到嘅。後尾啦，諗翻其實咁如果嗰陣時抽筋嗰係我咧，可能嗰場波我哋就輸咗，我哋就攞唔到呢個亞運資格。性格上邊我覺得係一個互補嚟嘅，我哋靜唔係好出聲，自己focus 喺自己嘅世界入邊啊，諗下點打波啊咁樣咯。喺比賽場上邊佢係會多啲主動問問題啊，主動講嘢啊，亦都令到我有一個進步同埋反思，就係呢個 game 係得2個人，而且係冇得替補，冇得換人。因為我個人咧就好情緒嘅，我一緊張，我成個人我個情緒好容易去 show 出嚟，顯露出嚟。相反咧，佢咪好沉實噶嘛。比賽嘅時候，當我超緊張，我緊張咧就影響到我嘅表現啦。我唔知點算好，每一次喺嗰啲時候俾一個指示我去做。你一樣嘢你做得好嘅，你繼續咁去做 OK 嘅，冇問題。其實某程度上，佢講一句咁簡單嘅説話，已經可以令到我好冷靜。關於全運會嘅備戰，我哋都係比較多透過比賽去準備咯，即係叫做以賽代練啦，打咗接近20幾至30場嘅比賽咯。翻到香港之後，我哋都打咗一個本地嘅亞沙運嘅資格賽，加埋我哋而家日常翻工嘅時間都佔據咗大部分啦，咁所以得翻夜晚嘅時間可以練習嘅時間唔係好充足咯。不過我哋就自己有安排一啲體能訓練咁樣，令到我哋自己有充足嘅體力去準備比賽咯。打完幾個內地賽之後，我哋知道我哋自己需要加強點樣去部署高欄網同埋強攻嘅一啲對手。咁所以我哋主要係去做一個對佢哋嘅一啲針對性嘅調整同埋訓練啦。咁同埋體能上都要加強啦。我哋嘅體能係可能未必應付到，相對地比較困難去應付。對於今次全運會嘅舉辦咧，粵港澳3地合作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交流機會啦。因為都證明到其實3個唔同區嘅地方都可以組合起嚟搞一場即係咁大型嘅盛事啦。咁證明咗台灣區其實有呢個實力同有呢個配套去協辦大型嘅賽事。好似我哋真係喺第一次喺香港打一個咁大型嘅賽事，今次可以喺香港，仲要喺銅鑼灣叫做一個鬧市入邊去舉行比賽，係一件好矚目嘅盛事，同埋都吸引到好多我哋嘅親朋好友。對於我哋嚟講，會係一個好深刻嘅經歷之外，我覺得係一個接近呢段沙灘排球旅程一個尾聲嘅好圓滿嘅結果或者結局咯。好榮幸或者我都覺得好感恩，我哋有咁樣嘅機會可以喺香港度打咯。呢件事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又唔可以話係夢想，不過我哋曾經好渴望我哋可以喺香港度打一場比賽俾我哋啲香港嘅親戚朋友啊、屋企人睇。難得有個全運會咁大嘅城市喺香港搞，真係好幸運啊！期待嘅，好期待。